翻到嚟陳皮妹頻道。咁呢，今日係啦第5次直播，咁就台版白貓，咁就去到今日，咁就睇下咩新消息。係首先就睇下有咩新消息啦。琴晚就冇做嘅，話咗唔做嘅，咁啊今朝做翻。咁就呢，有個綁定帳號綁定大作戰，就會送25粒寶石，咁就喺10號派嘅，即係禮拜一派。咁另外呢，11號就會派班哲明嘅專武，係啦。咁條件就係你攞咗6個雪人嘅裝飾物。另外呢，就有個父親節粉絲團加開活動，叫海巴我愛你。呢個就要上去 Facebook 專頁改一張圖，關於呢個父親節嘅內容就不為呢個善良風俗，係啦，咁就有資格參加，咁就會選出16張有趣嘅祝福留言，咁就每人送一個四星人物海巴一位，係啦，附上圖片時咧記得要留下你自己嘅邀請碼。咁就我哋今日就抽咗呢個武器先啦，因為佢追加咗呢個追擊之劍啊！追擊之劍就係呢個5星武器俾你愛嚟換其他4星武器用嘅，咁就淨係可以換嘅啫，冇用冇實際功能嘅，其他功能就冇嘅。咁就而家佢就話加強咗呢個武器機率 up 啦，每日就如果你抽到一把5星武器抽中武器嘅話呢，佢就會送多一把追擊之劍俾你嘅，係啦，咁就每日抽一把送一把，最多每日一把，係啦。咁你抽到一把之後就留翻第二日再抽啦。好，咁就抽啦。另外就琴日就開始咗第7回4星角色選拔活動，咁就有6位女角，紅嘅女角，咁男角嗰啲就冇出過，係啦。咁就大家快啲投票，同埋記得farm呢個細石，係啊。咁啊去到禮拜日就完啦投票。係，咁就而家事不宜遲，就好開始呢個抽武器。咁而家有509隻，抽到43次，43次，33次，係33次。咁就武器啦。好，我睇多次先，係咪今日？我好驚係琴日，聽日先開始。嚟多次啊！8月7號，今日8月8號，咁多日開始啦。好，武器單抽啊，逐次嚟啊。4星，唔該。喂，金色8金，係8金。爭少少，再嚟，再抽4星，咦又有機喎，喂，3星弓，流嘢，繼續金色。又係3星，有冇4星嘅？其實你噏咗幾多呢？唔緊要，我都係湊角色唔追住，因為我都好需要一把有屬性嘅武器。3星呢把雷光斧，哇，好多金喎，係咪冇晒2星啊？我懷疑，全部都3星起手。金，銀金，又係3星，第6把咯喎，好似。好，第7抽。又係喎，3星，係咪3星起手呢？
點解全部都3星？你把4星我就可以收工。喂，hello 大家好，我抽緊武器，而家抽到唔知第7定第8把，係啊，冇錯，但係都係3星。再嚟，我有500石開始，而家抽到得返389石。中未啊？又係呢把3星。我唔理，我抽晒佢嘅，冇4星抽到底為止。唉，又係呢個拳套，圓腳，繼續。我有33抽機會啊！我有500幾石嘅。好。重矛，我唔係要呢啲啊！哇，銅金都有嘅喂，銅金夾硬谷個金出嚟，好少係銅金嘅喎。再嚟，我喺台版好似未抽過一把4星武器啊，又係7咩星流星劍。抽咁耐都未抽過，20次機會啊！喂，hello，我抽咗13次，而家仲有20次機會。繼續。咩嚟嘅？7支劍，7把刀。喂，俾個4星嚟好唔好？乜都得，淨係4星就得啦。佢真係改咗機率喎，全3星陣喎，3星up。3星up，圓嘅。你想我點？大家幫我集下氣。中，好，仲有幾多石？仲有222石，嚟多一次，抽我19抽啊！19把武器，係，因為我武器箱係滿，咁啊繼續。出一出去再嚟咯！我最想要乜嘢？我想要拳先，拳套有屬性嘅拳套，唔係呢啲啊！冇啊！係咁俾呢啲無謂拳套我做乜嘢？我有大量，中唔中？喂，哇，中咩嘅呢把斧頭？呢把係咪子安嗰把斧頭？好似係喎，係嘛？重新斧頭，力量吸收，攻擊62，防禦0，會心23，咦後嘢喎，好似係子安專用斧頭，係啦，咁就嗱抽到一把，佢會送一把紀念武器俾我，咁呢，唔使再抽，因為佢就算再中呢，今日都唔會再送紀念武器，要等聽日嘅，咁就聽日先再抽過啦，咁就而家得翻幾石？179石，冇錯，咁得翻有79石，咁就去第二個部分繼續協力。係啊，大家早晨，咁就協力啊，打2人8星，0986，0984，096840滿咗，
我睇下咩隊先。係啦，咁就呢個直播會做到11:20嘅，啱啱喺呢隊，咁就繼續2人8星10221。又滿咗，好，我自己開。2人8星，不如我自己開啦。2人8星099545，大家可以見到幫手入落嚟一齊打。係啦，咁就我都喺 Kiki 嘅白貓台班度出緊 post， 希望有人入啦。渣渣，好出發。哇！佢啲角色好過我，係咪？係啊，咁就早晨啊，大家好。咁就啱啱抽完4星武器，今日抽到一把5星嘅斧頭。好，我呢邊翻頭看先。希望冇死啦！喂，開門啦！開門！開咗，喂，搞錯，臨尾中毒，係咪玩嘢？要打埋嗰隻狼先。走啦人，快啲行啦！海鷗兄，哇呢邊我唔打蜜蜂，冇錯，繼續去中路發展。哦，喂，唔好中啊！蜜蜂，我見到一隻好陰濕嘅蜜蜂。轉法師。好到牛仔啦！再嚟狼一隻。喂，唔該。我仲未清嘅2人8星同埋2人9星，咁就10星未打過添。
搞掂，冇錯。嘟嘟嘟嘟。好，又石，聽日又可以繼續抽。跟住到2人9星，有冇2人9星？試下打啦，我唔知得唔得。2人9星，基本之革命有冇啊？2人9星啦，上。組織03415，點解喺 GG 度有人拉票幫嗰啲角色03415？好。準備好未？出發！打咩呢？我唔記得咗已經。加油！哇！定係唔打呢？走去嗰邊呢？幫手，應該去幫手好啲，好似。咦？仲要清埋嗰邊，頂啊！喂，死咗！一下死，係啊，呢啲唔掂得㗎，嗰啲龜咧好鬼大力嘅，黐線嘅啲龜。繼續去啦！咦？唔得，哎，去返嗰邊。喂，頂，好遙遠。開咗。未喎，點解開門聲喺邊度嚟㗎？呢度見到啦。哇，好唔熟路啊！因為我好少打。
我就唔使回覆啦。我去呢邊啦。走。咩事？打啲落去啦，唔好揈飛虎啊！千祈唔好揈飛虎啊你！喂，避晒。頼んだぞ。下がってな。救命啊！喂，我翻唔到去啊，大佬！好緊張，走。安心してくれ。過去打你班契弟先。哇，好辛苦啊！呢度出啊！仲有隻狼。哇！轉劍先，轉劍，你等我轉劍。唔好行快啊！喂，點解會死咗㗎？救命！冇咗隻，
喂，救命！頼んだぞ。神の名のもとに懺悔しなさい。唔好死！喂，黐線，連續死！得翻，一人得翻一隻，有啲危機，好緊張。哎呀！喂！救命！
成功。發生咩事？打正一兵一卒。喂，Hello 你好。唉。天罰よなんてね。基本之革命。人9星中01801。01801有冇人呢？我冇打錯嘢，01801哦，冇錯。喂，Hello，大家好。武器抽完㗎啦，咁就繼續。咦，就係頭先嗰位海子。好，而家等緊2人9星，不屈不撓的。唔記得乜嘢？01801。やってやろうぜ。哇！衝埋去啦，唔使諗。走開！喂，唔好死！衝入去！一齊啊喂，唔好走啊！哇！咩嚟嘅呢邊？喂！轉完未？去咗邊啊，姐姐？搞掂晒，走得走得，繼續。喂，唔好死啊你！救一救你！點解有嘟聲？好驚喎！喂，咁遠都中，有冇搞錯？
做咩？又翻轉頭，冇路行喎嗰邊。喂，佢熟路過我，佢帶住我 carry 我係。哦，到大佬關。估到你嘅衰。
2隻，仲有9星下。できちまうからにゃやらなきゃな。9星下。03659，友情的突破重圍。又係你啊！喂，hello。へ03659。海子。え、やってやろうぜ。ぶちかます喂，唔好死啊你！有咩？喂，好死，翻生。喂，唔好死啊！得嘛我啊，救你啊！任
大佬，救命！好，喂，冇死冇死。神の名のもとに任務完了。下がってな。去啦，最後又係蟹，點解次次都係蟹啊？仲要兩隻。搞掂未啊？咩啊？仲有黐線化神經狂爆，搞掂。そういうことですよ。好啦，任務清晒。好 ，Kia 到4人任務啦，爭幾多啊？10星，唔係9星。魔杖。敵人任務魔杖打咩？4人9星中魔杖，魔杖。組隊010609。有冇呢？010609啱啊，一隻。へ嘿，01609。喂，咁我改啊。こんにちは。神の名のもとに。咁樣，開始啦。兩發。好，最後咁呢個啦，今日直播應該係。神の加護があらんことを。さよなジャンプしなさい。喂，救我啊大佬！
き直す見られてください。さよなら叩き直す叩き直すさよなら歓迎しなさい。頂住啊！你哋唔該。さよならさよなら死咗。唉，斧頭真係有啲驚，退出啦。耳を澄ませて。有啲恐怖，退出先。好，咁就，臨尾不如睇一睇呢個投票，暫時嘅投票啦。好啊，聽朝都應該會做多次直播嘅，係啦，咁就繼續抽劍武器啊。好，詳情點幕。好，睇下而家投票嘅排行先。好。果然不出所料啊！呢、個男人嗰個劍應該就會走啦。咁雪劍留翻喺度啦。第二名凌亦都會走啦。得熊仔拳就會留翻喺度啦。子安就一定冇問題噶啦。跟住槍就係眼鏡槍，你會喺度啦。工兵艾碧特好似有。跟住就春香就喺度啦，米歇爾就南國通常都會走噶啦，係呢個弓有得爭下啦，而家票數好緊，咁就槍都係啦，咁就槍同弓啦，大家想要嘅就投埋呢個票先啦，咁就應該就係大獎啊，今期大獎。今期大獎講多次啊，就今期大獎，熊仔拳即係狼拳加呢個大波法，係啦，咁就頭先有人喺 KKK 拉票攻，係穿利衣，係佢想要穿利衣，反而內田彩係啦。內田彩就喺度啦，係啦，內田彩一定會留一級嘅，留一次嘅，係。其他啲就大家快啲投票，係。咁就咦撳咗咩我？唔好理，翻轉頭先。咁就係啦，今日嘅直播呢，大概就喺呢度啦。咁就睇翻我仲有幾多石可以抽呢個武器。睇下仲有幾多隻可以抽呢個武器，179隻，即係11抽，多一粒石就有12抽，但係好似有喎，頭先打嗰啲友情有12，係 very good，咁就有12抽，聽日有12抽啊，希望抽多一把，我想要拳，睇一睇個鐵匠譜先，交換想要咩拳呢？熊仔拳啦，有屬性嘅電擊，又或者呢個毒嘅，係啦。呢個就唔想要啊，呢個冇屬性，因為呢嚟緊應該就會出呢個遲啲就會出呢個咒系列嘅武器，咁就第一水就係呢個咒拳，咁入邊呢有一度呢就有啲水滴嘅，好似
咁就要需要啲屬性幫手打水滴，係啦，咁就有電就好啊，熊仔拳咯，希望有熊仔拳套，係啦。頭先我抽到邊個？抽到呢個啊嘛，係咯，應該係呢個子安嘅武器。子安嘅武器，子安武器係呢個定呢個？我唔記得咗係邊個。子安嘅武器係睇一睇先。呢個呢個我唔想要其實，我唔想要佢，我唔想要羊仔斧頭，係，我想要子安武器。雪劍我有啦，我好似升到去90幾，哎呀，不如我換雪劍啦，應該我 party， 好，聽日個 party 換雪劍出嚟，點解我唔用雪劍咧頭先？我咪傻咗咧？我係咪有雪劍？定係我幻覺？係啊，我有雪劍。誒，未升嘅原來，係唔好意思，未升嘅係，所以要升咗先。係啊，我係好似界限突破咗，咁就今晚升埋佢啦。聽日協力就會用雪劍，係啊，雪劍有得醫自己啊嘛，好似生存機會會高啲。係4人協力，咁就今日嘅直播大致上就去到呢度啦。咁我哋聽朝翻嚟再見，多謝大家收睇，記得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、Facebook 專頁啦、Twitch TV 嘅專頁啦，係啦，3樣嘢。咁就下次翻嚟再見，聽朝繼續抽武器，5星武器，冇錯，一嚟就係5星嘅啦。